哇！好，擺翻呢個，擺翻度，冇啦。你繼續再拍過。我哋睇下呢隻小野豬，而家喺度爬上個梳化，搞爛姨媽啲書啦，喺度玩破壞啦！你睇下佢，你睇下，小豬啊！都企得幾穩喎，自己。唔好啦，唔該，唔該。呢本媽媽嘅，哦，成功咗，成功咗，即刻走，係真嘅，係咪啊？哦，黐住講電話。旺角。而且你個樣幾咁百厭。睇啊，睇住。誒，表哥唔同你玩㗎，表哥唔要一齊玩㗎。趕住翻工今日。啊！好啦。佢唔睇書㗎，唔識字㗎。好啦。哦。我哋睇下。BB 啊。打到佢啦。哎喲。佢唔睇啊，表哥唔睇啊。表哥唔睇啦，唔該。睇到係你啦。係你啊！你呀！你係咪曳曳豬啊？你係咪曳曳小豬啊？你成日想捉阿龍井添係啊！佢尋日找到龍井啲毛毛啊，龍井都係餵佢咋，都冇出牙冇出爪啊！點餵佢啊？貓佢咋，仲係擰轉頭貓佢咋。係咪佢搞你啊，龍井蝦你啊？係咪啊？我俾女女先。你係咪真係識睇㗎？你係咪真係識睇㗎？小豬啊！小豬，say hello to 姨媽好冇啊 ？Hi 咁啊 ？Hello。哦，好啦。嗱，影住啦，影住啦。哇！行山，幾勁啊！係咪有啲攰啦？好啦，我哋 say 拜拜啦，拜拜。哦，影到咬，唔咬啦豬。試翻好佢，唔俾咬。都含到咧，隻牙真係。痕得離譜係咪？今次即係應該買個雪條俾佢食咯。嗱，姨媽睇到㗎，仲有罪證㗎。哦，攞咗姨媽本針要啦。佢攞完一半又放翻落嚟。我哋再睇下。接佢本書嚟睇佢搞唔搞嘅。試翻呢本先。認唔認得自己嗰本？佢唔好自己本啊攞。哦，拍翻上去啊嗰本。佢唔要啊！好啦，拜拜啦，拜拜，拜拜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